聽緊啦喂，喂，咁我哋玩咩啊？吓，就係啊，我部手機冇電啊，我部手機咯，嚟啊玩呢個我哋，我部唔係啊，阿妹，我俾阿妹嗰部手機啊，啊，好煩啊，你就衰咯，是啫嘛，你敲啫嘛，就係啊，我表哥好衰噶，我阿妹都好煩噶，輸咗仲打人。唔同我玩，佢唔同我唔同佢玩，佢仲喺度煩我。就係咧，手機都俾佢哋搞熱咗啦。咁咧呢度咧就係咁啦。呢度一開始梗係突擊噶啦。先攞個大錘錘，先去揾下小丑丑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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等時機，應該我變咗隻豬嘅喂，我應該變咗隻大黑豬噶，我唔可以變大黑豬噶。係咪我殺噶？唔係我殺噶嘛？好慘啊！哦，呢招幾好玩。喂，巨大化，巨大化，單肢巨人。哇哈哈哈哈！出去，出去。咁我話俾媽咪聽。出去！好煩啊妹，搞陣。我地盤你仲想入？死心不改嘛？你又係有個練現實，好勁啊！一個二連實，一個你連一個我連。哇！入侵者點解咁多㗎？咁多入侵者。嘿，邊個做邊隻字？食乜炮？
哎呀，你好勁咁喎，食我一炮！哈，你冇好勁，哈，食我一炮！哇，好恐怖！文好，唔知，冇啊，我唔俾入啊！冇嘢喺度，你出去！出去！收機出嚟！收機出嚟啊！帶啊，你帶啊！收機出嚟啊！啊！出埋嚟啊！邊個俾你上床啊？瞓覺咩？廖子謙。係咩啊？讀書未啊？係嗰個球頸啊！喺下媽咪個球頸。邊個俾你咁樣同佢講嘢㗎？咩事啊？